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Oh My Six Dogs 嘅第3條片啊！大家咧喺上2條片咧就已經睇咗春卷嘅生日 party 啦，今集咧就應承咗大家即將會為春卷嘅生日禮物咧進行呢一個開箱。春卷而家好想食，不過咧我哋當然要將精彩嘅環節擺到最後啦。我哋而家咧首先認識多少少關於春卷先，好唔好？春卷咧其實係一個女仔嚟嘅，好多人咧以為佢係男仔，因為咧佢把聲比較 man 啲啦。大家有聽到片頭嘅吠聲咧，第一把聲咧就係春卷，而且咧佢嘅行為舉止都比較男人婆少少嘅，咁但係其實佢的而且確係一個貨真價實嘅女仔嚟嘅。另外上次我哋未講到春卷係曾經患咗腸炎入咗醫院咧，1個禮拜之後突然間好返，我哋成日咧都以為可能係有外星人救咗春卷嘅，所以咧就將呢個外星嘅智慧咧植入咗春卷個腦度。所以咧春卷咧係特別聰明嘅，咩都知，咩都識聽，中文、英文、粗口咧佢都識聽。係啊，我係唔講粗口。即係人哋講嘅時候，佢聽到咯。係啊，咁其實除咗粗口之外咧，食嗰啲嘢咧，佢就全部都識聽啦。雞雞要唔要雞雞？餅餅，食唔食嘢啊？食唔食嘢啊？你睇下佢吞咗啖口水，佢好肚餓啊！你喺開箱之前，不如睇下啲春卷過去咁多年嘅生日嘅陳年嘅舊相。咁喺呢一個我哋熒幕呢一邊咧，應該就會見到。咁第一張咧就係做咩你都睇啊！第一張咧就係春卷 BB 嘅時候啦，出院之後新嘅生命啦。咁呢一張相就係大約1個禮拜到咧，咁佢就好中意呢隻紅啤啤嘅公仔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春卷個樣咧，咁多年嚟都冇改變嘅，都係咁串串貢咁樣樣嘅，係咪？咁我哋睇下第二張相先，嗰邊啊，呢個咧就係春卷1歲時候，大家見到當時春卷塊面都仲係好金黃色。你睇下佢而家10歲咧，塊面咧係白晒嘅。咁但係唔知點解佢成日都愁眉苦面，因為咧佢太多嘢諗，太多思想，簡直係一個哲學家咁。佢一定係9屆嘅柏拉圖，定係蘇格拉底啊？睇下第3張相先，春卷就喺嗰度。第3張相呢度，第3張相咧就係春卷2歲生日呢一度。咁你見到佢終於開心翻少少，因為今次嘅蛋糕好似大嚿啲啦，同埋又有佢最中意食嘅 strawberry 同埋 blueberry。好，跟住咧我哋繼續睇下呢個就係3歲生日嘅相嚟嘅。嗰陣時就搬咗另外一個地方，咁見到咧佢戴咗個好得意嘅帽啦。咁嚟到4歲生日呢張相係有士多啤梨啦，都係春卷最中意嘅生果嚟嘅。咁快嚟到5歲啦，春卷睇下5歲生日嗰張相呢度啊。上面我哋就搬咗屋啦，今次就係長形一個骨頭嘅蛋糕嚟嘅。喂，嚟到6歲生日啦，今次咧揾唔到獨照啊，佢個阿妹啊，蝦餃係春卷嘅最好姊妹，死都話一定要一齊影張合照啊，咁春卷都唔介意咁樣。咁我知道大家咧都好想知道關於其他狗狗嘅，我哋咧之後嘅片咧就會開始介紹其他嘅狗啦。哇！咁快嚟到7歲張相，喂，春卷嗰邊啊，又係大家見到我哋好有心思，度連咗一啲氣球喺後面做裝飾嘅。咁今次咧呢個蛋糕係心形嘅。哇！咁快嚟到8歲呢一張相上面咧有啲薑餅人，咁呢啲咧係狗食嘅薑餅嚟嘅。唔記得咗去留意翻春卷塊面開始變白。如果你睇翻5歲呢張，開始有少少局部變白，跟住就輪到6歲呢張啦，又白多啲啦。去翻7歲呢張，再白多啲。8歲呢個開始好白啦，咪好似搽咗啲粉底喺面咁樣樣。咁咧睇下9歲呢張啦，9歲就係上年嘅生日，佢就帶住個好靚嘅生日後冠啦。最後呢張就係10歲呢個最新嘅生日嘅相嚟嘅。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我哋狗嘅相同埋春卷生日嘅相咧，可以去 follow 翻我哋嘅 IG， 都係 Oh My Six Dogs 喺呢一度啊。好啦，睇完咁多張春卷生日相之後咧，係時候咧做春卷最中意嘅嘢啦，係咪啊？春卷，我哋即將咧係要進行呢個開箱啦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開箱片嘅上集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咯喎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留意下一集真正嘅開箱片啊！春卷想食未啊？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春卷，1、2、3，會。